我今日咧就會教多一個新嘅功能咧，喺8.5裏邊嘅 One UI 8.5。記住，如果你仲未有8.5，唔使驚，你一定會有嘅。OK，咁咧我就即將開始啦。有咩新功能咧？你一定要知道嘅。咁咧我哋開始啦。咁啊，我哋就要去撳 AI 啦。OK，我就嚟一次啦。呢度咧就係個 AI 呢個掣嘅，我哋就撳入去。我哋而家咧就將呢一條片呢一個嘅相咧就轉去 cartoon 啊，或者乜嘢都好嘅。喺個 corner 位咧，你撳一撳個掣，你會見到咧呢度有好多嘅唔同嘅選擇，見唔見到？我哋今日咧就逐個去試下有乜嘢嘅效果出咗嚟嘅。呢樣嘢我哋就用 3D， 撳一撳佢產生，咁你會見到咧呢個咧就變咗一個 3D cartoon 啦。見唔見到？幾靚㗎！咁咧就之後，如果你再想要嘅話咧，拉去側邊，都撳多一次，咁咧佢就會幫你去產生，可能同一幅相，可能同一幅相啦，可能唔係同一幅相嘅。OK，嗱就變咗咁樣啦。OK，咁我哋就試第二個啦。咁呢個掣，咁你撳佢咯喎。咁呢個變咗點樣咧？我哋俾你睇一睇啦。咁變咗咁樣喎，見唔見到？好似一個 cartoon 咁樣。OK，咁咪第三個啦。咁呢個係咩嚟咧？呢一個我都唔知道。咁好似呢個咧會擺啲線喺側邊嘅。哦，係啦，擺咗啲線喺側邊嘅。呢個麻麻地。咁啊，下一個咯喎。咁我哋就之後又撳產生啦，會變到點樣咧？哦，呢個都幾靚喎，呢個係咪？下一個啦，呢個係咩嚟咧？呢個係油畫啊，油畫啦。哦，幾靚喎，係咪？變到咁樣。咁下一個啦，其實我都唔知咩嚟嘅。咁我哋又再試一試啦。哦，整得幾靚喎，睇下，好似一個卡通咁樣。咁下一個啦，我哋就去呢一個啦。啊，其實呢個都唔知咩嚟嘅，我哋就撳一撳佢啦。咁出現咗啲咩嘢出嚟咧？我哋大家一齊去研究下啦。哇，變到咁樣嘅。OK，咁下一個啦，就撳一撳佢啦。咁變咗，你知道咧，有差唔多有10個俾你去揀嘅，10個喎，你話幾靚？跟住就之後再嚟多一個啦。OK，呢個就黑白色，咁應該黑白色咧到咩特別嘅？哦，呢個唔係喎，呢個哇咁樣嘅，哇！咁啊，我哋咧呢度就做完啦。我哋原來咧呢度仲有個功能喺度嘅喎，就係人像啦。咁譬如話我哋撳呢個掣，咁就產生到啲乜嘢出嚟？會唔會係好靚？咁其實你係可以用呢啲咧做 thumbnails 啊，你可以做哇幾靚喎，整得係咪好靚咧？咁啊試下另一個啦，呢個應該係 sketch 啦，就係用支筆去畫嘢嘅。咁睇下變成點樣？哦，pretty good。咁下一個啦，哇，好似一個卡通咁樣，卡通人物咁樣。哦，幾好喎。Next，呢個咩嚟咧？我估下。佢呢個咧就好似 Gemini 嗰種咯，嗰種方式咯。哦，OK 喎。OK，next，嗰個真係唔知咩嚟，好似有好多 Neon Lights 咁樣嘅。哇！
哇，咁嘅喂。OK，next，呢個唔知咩嚟嘅呢個，試一試先。太多靚嘢啦，太多啦。哇，咁嘅喂，你睇呢個咩嚟嘅呢個？哇，好靚喎。OK，咁啊 next 啦，咁呢個仔啦，就可以查到啲乜嘢出嚟？可以產生到一啲靚嘅相啊，可能。OK 喎。Next， 話呢個咩嚟咧？呢個係一個小朋友好似。pretty good 係咪？咁最後一個啦，呢個係 3D cartoon， 見唔見到？啊，幾靚，唔錯唔錯唔錯。咁啊，如果你想保存嘅話，你咪燒咗佢咯，就咁樣噶啦。咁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撳 subscribe 啦，撳鐘仔啦，你會見到咧超過10個咁嘅呢啲咁嘅 design，我覺得真係好有用，好好玩。OK，下一集再見到你，拜拜。